好，咁去到月部03元同埋二次方程啦、二次函數啦，同埋個圖像同埋四心嘅重點，我諗好多人同學仔都想聽個四心啦。咁同埋咧就係喺月部咧最麻煩嗰我諗一兩條嘅題目嚟㗎啦。OK， 咁通常呢個都係17至19條嗰3條其中一條嚟嘅嚇。咁啊，先寫低筆記先嚇，呢個我冇整到筆記部分，咁同學仔照寫低啦嚇。咁陣間咧，我會有一個表叫四心表嘅，係個四心表。咁四心表咧，陣間就會同你哋講係乜嘢嚟嘅。咁第一樣嘢咧，想寫咧先筆記部分，就係咧我哋要學嘅配方法。OK， 配方法。咁配方呢個一定要熟啊，一定要熟啊。咩意思咧？就係其實咧，佢係月部題目入邊咧，其實真係咧係要拿捏到嘅。通常佢2分啦嚇，2分。咁呢一度咧就我係建議你哋背一個叫頂點公式。OK， 咁方便咧，你哋 check 個答案嘅。你哋 check 咧，你個配方法之後個答案啱唔啱？或者你真係難聽啲講啊，你唔識做啊，你配唔到嘅，你背呢個答案之後咧，你自己向上推幾步，嘗試下拎啲 M 分都好啊，唔好漏空佢，好唔好啊？咁呢個咧我哋叫負 B over 2A。呢個負 B over 2A，OK， 咁呢個叫 C 減 B 2次 over 4A， 得唔得？咁呢個頂點 X 同頂點個 Y 座標嚟嘅 ，OK。咁配方法其實係咩嚟嘅咧？咁我講個簡單嘅例子啦，講簡單例子啦。咁個例子而家呢一件事，我就叫 AX 2次啦，加 BX 加 C 啦 ，OK。咁其實我配方法係做啲咩咧？其實係咁樣嘅啫，其實好簡單，抽 A 出嚟，我哋 X 2次前面一定要係冇嘢嘅，你個 A 係唔得噶。所以咧，其實你呢度抽 X 出嚟就變 X 2次就加 B 除 A 啦，就 X 啦，係咪？咁個 C 期由頭到尾我都唔好理佢住，好冇？咁啊，淨係處理前面呢2個嘢先咁樣。嗱，呢個變呢啲喎 ，OK 嘛 ？C 唔理佢。咁佢做緊啲咩咧？其實配方法咧，不外乎就做緊一件事嘅啫，就係老作一啲嘢，老作一啲嘢之後就減翻一啲嘢嚇。咁呢個就繼續黃。咁咧嗱，藍色呢個就係老作噶啦，嚟啦。咁我要加翻一個咩咧？就係 B over 2A 嘅2次啦，就減 B over 2A 嘅2次啦。OK， 咁呢個係咪加一個2次減一個2次係咪等於0啊？咁呢個就係咁樣啦。咁呢個加翻 C 啦。嗱，呢個都係黃色啊，冇變到嘅係咪？啊，呢個其實0嚟噶嘛，冇影響。咁啊點啊？呢個其實就係變咗做我哋頂點式嗰個樣啦。你望住而家綠色熒光筆依嚿嘢就可以變做咩啊？就可以變做係綠色嘅 X 加 B over 2A 嘅2次 ，OK 嚇，減翻 A 乘2，藍色咧當然 B over 2A 嘅2次，再加翻 C 啦。綠色嗰個咧係變咗做呢個嘅，記唔記得？呢個嘢 A 2次減 2AB 加 B 2次變翻做咗綠色咯，一樣嘅啫。所以呢個其實就會係我哋頂點式咯。嗱，見唔見到啊？呢個其實係咪負 B over 2A 啊？當 X 係負 B over 2A 嘅時候啦，同埋呢個係咪 C 減 B 2次 over 4A 啊？係咪咁 ？OK， 得唔得？咁呢個會 cancel 咗噶嘛 ？OK 嗱，呢個 2A 2次嚟噶嘛呢度，咁啊 4A 2次啊，4A 次同呢個 A cancel 即係 4A 啦下邊。所以呢嚿嘢其實就會係呢個 Y 座標。所以其實配方法做緊咁嘅事，最關鍵就係綠色嘅步驟。OK， 好，第二個筆記啦，呢條片嘅筆記可能長少少啊。咁咧第二個你要知道嘅東西 ，OK， 咁第一根支和根積之值，根支和根支積咧都係成日考嘅呢度。咁我哋呢個咧就叫 alpha 加 beta 啦，就係負 B over A 啦。咁呢個 alpha 乘 beta 啦，就係 C over A 啦，好冇？咁樣。好，跟住啦，我哋第3樣啦，要知道嘅東西咧，就係咧，我陣先講啊，就係咧，我哋圖像會做到嘅嘢嚟嘅。OK， 我哋咧就係圖像嘅轉換啦。咁圖像嘅轉換咧，大家要記住啦，就係我哋沿住 X 軸嗰啲嘢就調轉嘅。咁通常咧佢會考一樣嘢啦。咁我哋叫圓
X 軸反射。OK 考過嘅呢個，咁如 X 軸反射咧就 F(x) 咧會變咗做 F(x) 嘅，sorry 啊 ，F(x) 會變咗做負 F(x) 嘅，得唔得？成個會變咗，咁幅圖真正係點樣咧？咁其實就會由呢個綠色啦，就會褪落嚟變咗做呢個紫色啦，得唔得？好，跟住啦，仲有一個情況㗎，咁佢就會係咧，就係圓 Y 軸反射啦。咁 Y 軸反射咧就一樣嘅啫嚇，你呢個係沿住呢條上下冚落嚟啦，沿住 Y 咪就係咁樣左右冚咯，係咪？左右冚咯。咁所以咧呢個其實就會係 F(x) 咧就會變咗做 F(x) 啦。咁幅圖係點啊？咁其實就係咁嘅，畫好啲先。咁其實就係咁嘅，呢個就會轉咗嚟左手邊呢度啦，咁樣 OK。咁呢個咧就係都係上下個東東嚟嘅呢個 OK 嘛。好，跟住當然啦，去到我哋起喐啦，咁我就寫喺右手邊啦。OK， 四心第四樣咯。咁第四樣咧就係四心要記熟個特性啦。OK， 咁呢度咧就我整咗份筆記嘅，咁我可以咧就喺度黐落去呢度，咁就唔使抄得咁辛苦啊！呢個咁 OK， 應該有㗎啦，呢度係啦，有啦呢個。咁啊四心嘅筆記咧，即係四心嘅特性咧，要記熟啦個特性啦。咁喺度咧就講一講啦。四心啦，我哋有四個心啦。咁第一個叫形心嘅，咁啊側心其實即係 OK，即係 centre of mass 嚇。咁其實就啱啱好，你掂住嗰點咧就會唔跌嘅嗰嚿嘢。咁啊 central 啦，英文叫下。咁其實佢哋係中線嚟嘅。中線咩？即係中咩？中線啊？中線就係 B 拉去對面，啱啱好係平分佢嘅，好冇？呢度呢個其實畫錯咗啊！呢個應該係仲有多一橫嘅呢度。OK， 呢個係三橫嘅，得唔得？呢度係兩橫嘅，呢度係一橫嘅。中線就係 B 拉去 N 咧會平分佢啦 ，A 拉去 M 咧就會平分佢啦 ，C 拉去 K 就平分佢。呢啲就叫中線。中線嘅交點呢一點咧就叫做 central 啦。OK， 就叫做形心啦。咁所以記住係中線嚟嘅。咁其實佢公式嘅喎。咁其實形心咧你可以就咁計嘅。好，你拎三個 X 加埋咧除三咧，同三個 Y 加埋除三就搞掂㗎。OK， 咁其實係㗎嚇。即係如果你真係有晒佢哋嘅坐標，有晒 A、B、C， 其實加埋你都揾到形心嘅，好冇？呢個就係快啲嘅方法啦。啊，當然仲有個 program 啦。OK， 有 program。咁 program 歌我應該 send 咗俾同學仔㗎啦。呢個咁啊口訣就係啦，三中交點啦嚇，三中交點。咁三中交點意思就係咩啊？咁就係三條中線嘅交點啦。OK， 咁啊記住啦，仲有一件咁嘅事嘅，就係咧我哋 BG 同 GN 啦，BG 比 GN 同埋 AG 比 GN 同埋 CG 比 GK 咧，都係2比1嘅。即係點咧？我畫出嚟先。即係話呢度其實係紅色筆下，呢個係2比1，呢個係2比1，呢個都係2比1，好冇？咁嘅意思，比例嚟嘅，比例嚟嘅。咁有時做題目都用到嘅嚇，佢下邊有題目嘅，都係用到呢個嘅。咁記住，我形心永遠都係三個形中間。OK， 咁仲有啦，喂，另外一個少少嘅知識嚇，入邊咧呢6個三角形1、2、3、4、5、6咧，其實咧佢哋面積都一樣嘅。咁同學仔可以自己試下證明咧，就唔難嘅。因為你見到咧，你可以望下嘅。咁其實佢哋咧係形心啊嘛，你仲要2比1啊嘛，咁你仲要係平分佢啊嘛，所以其實咧你計出嚟個面積咧，其實就會一樣嘅。OK， 6個面積都一樣。好，跟住啦，垂心啦，咁 opposite center 啊，英文叫咁啊三高啊。三高當然唔好啦，當然啦。咁啊三高線嘅交點啊，咁咩高線咧？高就係 altitude 啦嚇。咁高咧嗰個例子啦嚇，我哋個三角形啦，我哋呢一條咪高咯。OK， 我哋計底乘高除2嘅時候嘛，係嘛？咁呢一條就係叫高啊嘛，係嘛？高線咯。咁跟住咧，仲有呢一條都係叫高線，垂直嗰個位嘛。OK，
咁呢一條都係叫高線嘛，垂直啊嘛。OK 係嘛？呢個咁咁呢個都係咯。OK 咁啊。咁呢三個相交嘅地方呢一度咧，咁你就叫 ortho center 咯。OK 垂心啦。咁啊。咁其實咧就佢一特別嘅垂心咧，佢可以喺三角形入邊啦，好似呢個咁啦，你都可以喺直角位啦。直角位就會係呢一個三角形啦，呢個三角形畫大啲俾你睇啦。咁當你垂心嘅時候咧，其實當你個三角形咧，你係咁樣直角三角形嘅時候咧，其實你嘅垂心就會係喺呢一度嚟嘅。OK 得唔得？因為點解啊？垂心我講高啊嘛，呢條咪其中一條高咯，呢條其中一條高咯，呢兩條高用第一隻色先，呢兩條高。撈埋一齊交點咪依度咯，係嘛？兩條高撈埋佢，咁所以咪就係如果直角三角形嘅話咧，佢就會喺呢個直角位度啦。咁如果佢係我一個啦，喂，如果佢係一個咩三角形啊？佢係一個鈍角三角形嘅，即係呢個情況啦。咁佢嗰個垂心就會喺出邊咯，喺出邊咯。OK 唔得，即係咁嘅情況。呢一個都好似考過嘅。OK，我畫翻出嚟嗰個款先。咁其實係咁樣啦，類似係。咁啦 ，OK，係啦。咁咧，你呢條高其實係依度嚟噶嘛，係嘛？咁樣啦 ，OK，係啦。跟住咧，你仲有呢條咁嘅高啊嘛，你有可能咧係要畫到衰啲呢個。呢個三角形應該畫得再鈍少少 ，OK，應該係咁樣，好似嗰個咁啦，呢度啦。呢個啦，咁樣呢個 OK。咁如果呢個咁嘅鈍角三角形嘅話咧，咁你個高線啊嘛，高你應該係呢個啦，係咪？呢個直角啦 ，OK。跟住仲要係呢個啦，係嘛？你呢條咁嘅高線啦，呢條啦，咁之後其實呢度一條啦，呢度兩條啦 ，OK。跟住仲有第三條啦，第三條你應該係要垂直埋呢度噶嘛，係嘛？你應該垂直埋呢度噶嘛，所以第三條綠色呢個你咁交點啦。咁所以咧畫埋少少咧，其實你要發現咧嗰條高咧就有可能會喺依個位相遇啦。OK，即係你綠色係一條高嚟嘅。藍色有一條高，淺藍有一條高，呢三條高嘅交點就喺度。所以當你喺個鈍角三角形嘅時候咧，佢哋個垂心咧就會喺出邊啦。咁啊，好，跟住啦就去到外心。咁外心成日考嘅呢個嚇，sorry 未講完。我哋垂心咧會成日用一個，即係講得垂心啦，佢一定考你咧係斜率嘅，好冇斜率。咁啊一定係用 m1 乘 m2等於負一噶啦，一定攞斜率相乘等於負一。咁我哋口訣就係三高交點啦嚇。咁外心我成日考嘅 circumcenter 嚇，咁就係垂直平分線 perpendicular bisector 嘅交點嚟嘅。咁經常考嘅呢個都係。咁呢個都有三個可能性嘅，佢都有可能咧係會喺入邊啦，喺斜邊嘅終點啦。咁斜邊終點我好易理解嘅啫，你同我講垂直平分線啊嘛。咁呢條綠色係咪就係呢一個 AB 嘅垂直平分線啊？所以呢條綠色係 A、B 嘅垂直平分線嘅時候，呢條啱啱好其實就會掂到呢一個斜邊嘅終點咯。OK， 咁啊，好，跟住如果係你係一個咁嘅鈍角三角形嘅話咧，咁佢個外心咧都會係喺出邊嘅，喺出邊嘅三角形出邊。咁其實所謂嘅外心係咩？其實即係外接緣啊，你可以咁諗，其實即係外接緣嘅心咁咯，見唔見到有個圓形接住佢啦？喺外面接住啦，喺外面接住啦，喺外面接住啦，呢個心啦 ，OK， 呢個心啦，咁啊 ，OK。咁其實咧做呢個就兩大方法嘅。咁你諗下講得有圓形啦 ，OK， 入邊又有啲三角形啦，咁一定係玩咩？一定係玩嗰啲弦啦，玩嗰啲咧蝴蝶啦，係嘛？玩嗰啲相似三角形嘅 Kitty 啊咁樣啦，圓方程啦，係咪啊？圓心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如果當你有圓楞埋一齊嘅時候咧，你一定係揾圓方程，好大機會揾考到圓方程嚇。咁所以三點球員大家都知啦，你可以入個 program 啦，其實亦都可以自己手計都唔難嘅嚇，都係可以一兩分鐘嘅事情嘅啫。啊，你有 program 上 program 啦，三點球員入個三點落去揾到個圓方程出嚟。咁仲有其實可以考你咩啊？你諗下啦，喂，
佢講咗係垂直平分線嘛，垂直平分線係咪即係好似呢個咁？我想問啊，好似呢一個黃色呢條線係咪會平分咗呢一度，同時又垂直佢啊？係咪咁？又垂直佢啊嘛，垂直平分線啊嘛 ，OK 嘛？嚇，咁你垂直平分線嘅話咧，咁一定係可以玩垂直嘅嘢啦，係嘛？垂直嘅嘢啊嘛，垂直嘅嘢係咩啊？垂直嘅嘢其實咪就係斜率相乘等於負一咯，所以其實入邊佢又可以考斜率相乘等於負一啦，亦都可以玩平分嘅特性啦，係咪即係終點啊？舉個例子，好似呢一點，呢一點啊，呢一點我哋叫 M 啦，M 其實係咪就係呢一條弦嘅終點啊？係嘛？咁你呢一點嘅 N， 呢一點嘅 N 係咪呢條弦嘅終點啊？係嘛？呢一點嘅交點啊，呢一點 K 係咪就係呢個弦嘅終點？如此類推，都可以玩到嗰啲嘢。所以又可以玩平分嘅特性 ，OK。好，跟住去到最後啦，內心啊，內心咧其實就係角平分線嘅交點嚟嘅 ，OK 嘛。咁角平分線咧，呢個內心永遠都會喺入邊。點解咧？原因就係因為佢係一個內接圓。要查下佢係一個內接圓啊嘛。咁講明內接圓啦，一定係三角形入邊嘅內接圓啦，係嘛 ？Inscribe the circle。咁喺三角形入邊咧，就畫一個圓形，咁就會係一個角平分線。咁玩得角平分線，大家又記得㗎。原性質嗰課咧，其實學過一啲 tangent properties 係咪？咁其實咧，呢一啲其實咪就係佢嘅 tangent 咯，係咪？呢啲係咪就係佢 tangent 啊？係嘛？呢啲係咪佢 tangent 啊 ？OK， 跟住呢啲係咪佢 tangent 啊？所以其實係咪瘋狂可以玩 tangent properties 啊？係咪？所以其實好大機會咧，會玩到呢啲切線嘅性質嘅 OK 嘛？咁其實就記住角平分線啦嚇，呢個咁樣啦。咁呢條都考過嘅，呢條嚇，孖下邊會講到。OK，咁記住咧，就係如果你有個直角三角形，你係入邊有一個內接圓咧，呢一個黃色咧，呢個咧一定係一個正方形嚟嘅。OK 嚇，得唔得 ？X 同個 Y 一定係一樣嘅，因為啱好掂住佢啊嘛。咁你諗下都知嘅呢個嚇，即係個直角三角形，你入邊有個內接圓啊嘛，係咪啊？有個內接圓啊嘛，舉例即咁。咁你啱好掂住佢呢個叫 X 啦，係或者叫 R。呢個 R 啦，其實一定會同呢個 R 一樣噶嘛。OK， 咁，所以翻嚟呢度咧，佢呢個係正方形嚟嘅。咁如果正方形嘅話，其實就會有可能會考到一啲 tangent properties 啦，講咗啦。呢兩條邊會一樣啦，係咪？呢兩條邊會一樣啦。OK， 呢兩條邊會一樣啦。咁仲有咧，我哋咧內心係有公式嘅，同我哋咧形心一樣都有公式嘅。咁其實咧，佢內心嘅公式咧就唔難記嘅，唔難記嘅。咁呢度我補充少少啦，好冇？咁其實咧，佢就係 A 乘 X，A 係咩事咧？其實就有個咁嘅三角形啊，佢出唔到嗰幅圖啊，所以我都補充俾你。咁其實呢個叫 A 啦嚇，呢個咧就叫做 XA 同埋 YA，OK？咁呢個就叫 B 啦，咁呢個 XB 啦。同 YB 啦，咁呢一點就叫 C 啦，就係 XC 同埋 YC 啦。咁呢一條就叫 C， 呢條就叫 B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佢呢個內接圓咧，佢入邊呢個內接圓呢個圓心咧，其實個坐標咧係點計嘅咧？就係將呢個 A 啦乘翻呢個 XA， 再加翻個 B 乘翻個 XB， 再翻個 C 乘翻 XC， 見唔見到？再除翻咧呢三條邊嘅總和。OK， 咁 Y 都係咁計嘅啫，所以其實咧你都可以手計出嚟嘅。當然啦，我都見同學仔係用 program 去搞掂佢啦。咁但係心中你知道，其實我哋手計都計到嘅，都可以 check 到嘅，好冇啊？咁當然咧，其實你有晒3點咧，你撳 program 都出到個內心噶啦。今日我哋形隨外內啊嘛，我哋個 program 記住啊，係跟翻次序嘅，跟翻你個 program 次序嘅，我哋係形隨外內嘅。咁講到呢度啦，咁希望咧就同學仔做後邊嘅題目嘅時候咧係可以幫到你啦嚇。OK， 特別係呢一個配方法一定要拿捏。OK， 呢個係我哋 Link Level 4嘅好關鍵嘅嗰2分嚟嘅。你唔好見呢2分好似求係好似冇乜所謂，大概係月部嗰2分，月部嗰2分係好重要噶。OK， 咁啊大致就係咁啊，睇下有冇流線，跟住直，睇下有冇流先啊。月部垂直。好，冇啦，就係咁。